大家好，我阿寶啊。咁咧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嚟睇呢個冠山苑嘅單位啦。咁之前咧就同大家講解過裝修嘅過程啦。咁而家咧就叫做裝好晒家私㗎啦，我哋都清好晒場嘅。咁轉頭咧就會同大家望一望呢個單位做咗啲咩家私啊，工程方面點樣做啊。咁而家轉頭咧就會同大家睇一睇個成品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同大家望一望個廚房啦。咁呢個廚房呢個客人呢，就你睇之前啲片都知㗎啦。咁就冇拆到個牆身磚啦，同埋冇拆到地台磚嘅。咁呢，呢個單位就主要其實做咗一個 L 字嘅櫥櫃位啦。咁啊，石英石台面啦，咁啊吊櫃位置咧都係做翻個 L 字位嘅。咁啦，個客人就會用咗珐琅板去遮咗櫥櫃中空位嘅位置。咁啊，之前裝咗個珐琅板啦，三邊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個客人咧就買咗個淘寶嘅星盤啦。咁我哋又幫佢裝咗淘寶星盤啦。咁啊，一般都係㗎啦。嗱，呢啲位置咧就洗杯啦，係啦，洗杯啦，跟住就水龍頭花灑啊位啊，跟住咁佢而家一般咧都有呢啲台面一塊砧板，跟住再加個洗菜嘅兜啊，係啊，有去水位洗菜嘅兜嘅。咁咧另外仲有個濾水位嘅。好啦，咁再嚟望一望個爐頭位置啦。咁爐頭位置咧，個客人咧就用咗個明火嘅爐啦。咁啊上邊位置，咁啊裝翻抽油煙機嘅上邊咧，都可以做到個儲物空間嘅。咁啊之後會有件層板啦，擺翻喺呢個位啦。咁啊呢度做翻件層板位，咁我哋上邊都可以擺到嘢㗎啦。咁我哋條油煙喉啦就會打橫經櫃內出翻去嘅。咁啊呢個都有啲層板都可以俾佢擺到嘢㗎啦。咁啦，呢個轉角位咧，好多客人都問咧會點樣用啦。咁其實我哋做咗咧個 L 字位咧就兩邊內通嘅。首先呢邊可以內通入去嘅。咁啊，另外啦，頭先同大家講過咧，呢邊亦都可以兩邊內通嘅。係啦，咁啊方便，唔係話單一邊，因為呢邊就比較細，個窿比較窄少少啊，咁唔係成日可以穿過呢個位可以攞到角落頭嘅嘢，咁啊兩邊俾佢擺啦。咁好啦，咁再嚟啦，咁啊因為呢個單位咧冇拆到原有磚㗎，咁嗰啲喉位咧就基本上咧係經過櫥櫃底、櫥櫃廊過㗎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如果你揾啲櫥櫃遮咗啲喉嘅話咧，其實你眼見咧明見就見唔晒啲喉㗎啦，全部走晒櫃廊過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啦，個櫥櫃顏色咧就用咗隻比較深少少嘅木紋色啦，襯翻吊櫃嘅用翻個奶茶色嘅防火膠板。好，咁同大家望一望個浴室先啦。咁咧呢幅磚牆咧就係之前同大家講過嘅一幅特色磚牆啦，68/68磚嚟嘅。咁個客人咧就買咗個淘寶嘅智能鏡櫃啦。咁啊有啲開燈啊、除霧啊，係啦，除霧都有嘅，有度數嘅，係啦。咁啊開燈熄燈，好。咁跟住咧，下邊咧都係一個淘寶嘅浴室櫃嚟嘅，係啦。咁下邊位置咧，咁佢呢個就離地款啦，咁就可以下邊擺啲拖地桶啊、清潔用品啊都可以㗎啦。咁啊側邊呢個窿位置咧，呢個位置咁啊可以擺翻個污衣籃啦、拖地桶啊或者地拖啊，都一定夠擺㗎啦呢個位。好，咁啊中間之前同大家講過啦，將個座廁改咗嚟中間位。咁而家咧裝完個座廁之後咧，咁基本上個水箱而家都拍貼晒牆身嘅啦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嗱，基本上都拍貼晒佢嘅啦。
咁又唔會突咁出呢邊。好啦，咁再嚟望一望個玉屏啦。咁個玉屏咧，咁啊做咗個左右雙燙嘅，係啦。咁啊做咗個右框款啦，磨砂玻璃啦。咁好，一邊燙埋咗之後，有緩衝嘅。咁另外嗰邊咧，其實你都可以打開佢嘅。咁啊，方便你洗地啊都可以噶啦。咁因為咧個客人咧就買喺淘寶，咁啊買咗個多功能嘅花灑啦。咁啊有個雨淋式啦，花灑啦。咁啊呢個就係個洗地嗰個花灑位嚟㗎啦。咁啊水龍頭啦。咁啊方便佢可以拎住支花灑槍，咁啊洗地啊，咁樣肥啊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啊熱水爐位置啦，之前同大家講過啦，嗰兩條水位同埋個煤氣喉位咧，咁我哋就改高咗嘅，咁啊俾個爐個殼就遮翻住嗰兩條水同埋個煤氣喉，咁啊中間呢個位咧就見唔到喉㗎啦，咁啊一睇啲靚仔啲，冇話中間有幾條喉喺度咁核突。咁好啦，咁呢個單位啦，咁啊裝咗個天花式嘅浴室寶。咁啊就冇裝到抽氣扇嘅，咁啊條鋁喉啦就經過個鋁片天花咁樣穿翻落嚟，咁呢個咧就冇做到個風曲，咁啊直接條鋁喉條石子喉咁啊穿翻出去個室外。咁好啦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個枕頭位嚟嘅，咁啊條喉咧就藏咗喺裏邊嘅嗰條屎渠位，咁啊穿翻出去坐廁杯。咁樣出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個位咧點解會高咗少少咧？係因為佢本身仲有條氣喉位㗎，咁啊，所以要高身少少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個駁仔，咁啊，其實呢個駁仔咧可以做翻擺翻啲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啊都可以。好啦，咁嚟望一望玄關嘅位置先啦。咁玄關嘅位置咧，咁啊一入門口位置做咗個cushion凳，咁啊緩鞋凳嚟嘅。咁啊入門口位置啦，會做翻個弧邊啦。咁啊下邊有翻個櫃桶位，可以俾佢儲物嘅。係啦，咁啊做咗個離地啦、離地滲燈啦。咁咧呢啲位咧，通常咧入門口咧除鞋咧都係呢啲位置咁樣擺門口位㗎啦，或者出街啲拖鞋啊都可以擺呢個位置嘅。好啦，咁中間個位置咧，我哋做咗幅panel 啦，咁啊用翻個石紋色。係啦，咁啊做翻個 C 字櫃位。咁入門口呢啲位置啦，咁我哋一般咧呢啲位咧都會做翻個弧角位㗎啦，唔會話一入門口就會頂頭呢啲位置，唔會有角喺度頂頭嘅。咁啊連貫翻下邊 C 字櫃啦、個地櫃啦，咁呢個位咧都係會做翻一個弧邊位、弧角位嘅弧邊位嘅。咁啊入門口呢啲通常都係擺鞋㗎啦，鞋櫃位㗎啦。好，咁啊側邊啦，飯廳飯台位置啦，咁我哋做咗一個 L 字位嘅玻璃飾物櫃啦，係啦，放翻個業主個戶主可以擺翻啲figure 啊，自己嘅擺設咁樣嘅。咁好啦，咁啊之後咧呢個位置。之後咧，個客人咧就會擺翻張飯台嘅，咁呢邊就係啲餐邊櫃啦，咁啊櫃桶啊，咁呢個就做咗個格仔斗嘅，係啦，咁我一般做格仔斗咧就可以差唔多成個掹到出嚟嘅，同埋逐件板都可以分開嘅，都可以逐件掹翻出嚟嘅。咁啊，下邊都係儲物櫃啦，放鞋又得，放雜物又得。好啦，咁再嚟望一望個客廳位置啦。咁呢度咧就同之前都大家講過噶啦。咁一個位置，
咁啊，客廳位置咧 TV 櫃啦，就會做翻個地櫃啦、panel 啦，連埋個維新暗門嘅，咁啊一幅角。咁呢邊咧就會做咗個玻璃門啦，連貫翻過嚟呢度呢一邊就會做咗個櫃間牆嘅。好，咁你望一望 TV 櫃呢邊先啦。咁 TV 地櫃呢邊咧，佢就做咗個倒地嘅 TV 櫃嘅。咁啊兩邊啦就做翻啲弧邊位啊、弧角位啊。咁咧呢啲位置全部都係啲收納空間嚟㗎啦，譬如櫃桶啦、門櫃啦。咁咧因為個客人咧預先同佢哋講咗咧，呢度台面會擺條山巴，同埋有個subwoofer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預留俾個 subwoofer 可以擺到嘅位置嚟嘅。咁背脊位置咧，咁啊有條毛毛揭板啦。咁其實主要咧就係放翻 TV 線電掣位，咁可以經過毛毛條揭板穿翻上去。咁啊到時電視咧就會掛翻喺塊 panel 度㗎啦。咁啊都係走翻晒入邊啦，咁啊見唔到線嘅。好，咁中空位置，咁我哋做咗塊維新背板，連埋去暗門嗰邊，係啦。咁啊上邊都有兩個玻璃飾物櫃啦，做翻 LED 嘅射燈同埋燈帶。好啦，咁維新暗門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嚟嘅。咁我色就連貫翻隔離嗰個 TV 櫃位置啦，就做翻個石紋色啦。咁啊下邊呢個分色位置咧，個木紋色咧就追翻去 TV 櫃面呢個 level 噶啦。咁我哋望一望主人房先啦。好，主人房位置，咁我哋咧就做咗個一級地台啦。門口位咧，我哋都係會做翻個弧角位噶啦，做翻滲燈。咁床頭位置咧，照樣都有個床頭櫃俾翻個戶主嘅，咁一樣啦。呢啲位置我哋都做翻晒啲弧邊啊，俾佢噶啦。咁有翻個櫃桶俾佢用啦。係啦，咁啦，好啦，地台第一級位置啦。咁呢件咧就係一件生揭板嚟嘅。係啦，可以俾佢擺翻啲雜物啊。因為咧，點解呢件做生揭板咧？其實主要原因咧，呢個位如果我咁樣開嘅話咧，會頂住自己開門啊。如果你門口位嘅話，你開咧會頂住自己攞嘢。咁我呢件咧就做咗個生揭板俾佢。個滑手位置咧，我哋今次咧就全部碰晒去油壓床邊嘅。咁啊，呢條罅位就唔會喺中間位啊，唔會喺近門口位置。上落嗰陣時咧就會攝腳趾㗎啦。咁啦，埋邊嗰兩件地台板咧都係一樣，嗰條罅位咧、滑手位咧都喺近床邊嘅。咁呢件咧就對開嘅，係啦，呢件就對開嘅。好啦，咁呢邊咧就入門口個床頭櫃位置啦。咁床頭我哋一般都做翻晒床頭 cushion 俾個客人㗎啦。咁啊做咗床頭 pan 嘅滲燈，係啦。咁啊牆身咧呢一幅特色牆咧，我哋做咗個淺粉紅色，咁啊放翻女戶主嘅喜好啦。好啦，咁再嚟望一望另外一邊衣櫃位置。咁衣櫃位置咧入門口呢個位咧，我哋照樣都去做翻晒弧邊㗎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做咗個趟門嘅衣櫃，咁啊玻璃面，咁基本上兩個人咧都夠晒用㗎啦。咁啊下邊位置啦，掛衫啦，你摺衫都得嘅，你掛完再摺衫都可以嘅。咁上邊都預咗啲層板位俾佢嘅。咁啊，可以擺翻啲雜物啊，或者可能過季衫啊都可以嘅。咁啊，兩邊燙啦，係啊，兩邊。咁照樣都係有櫃桶位嘅。
好啦，咁啊油壓床位置啦。咁呢張油壓床咧，咁我哋做咗個都好深㗎啦呢個位。咁我哋咧呢張油壓床咧，就床板位離地下就做咗24寸。咁呢個空間咧，咁基本上呢個深度咧，你嗰啲大篋咧，咁基本上全部都可以雜側擺。基本上你雜側擺咧，你可以4-5個都冇問題㗎啦。呢個床籠嘅位置。咁係啦，咁啊提多提啦。如果油壓床嘅話咧，記得安全鎖，你其實可以鎖或者唔鎖得嘅。咁記得啦，鎖咗之後，你要撳翻張油壓床度咧，記得要鬆翻先。如果唔係，個支油壓臂咧會攣嘅。好啦，咁我另一邊客廳位置咧，咁呢個咧就做咗個櫃間牆嘅，做咗個雙面見光嘅櫃間牆嘅。咁啦，大家睇到啦，呢度咧就好似係做咗個門板位嘅。咁其實咧呢個係假門板嚟㗎。呢個位置後邊咧係另一間房個衣櫃位，係啦。咁呢邊位置咧，咁啊同個睡房咧，咁啊中間劏開咗一半嘅。咁一邊咧就係放翻客廳用嘅玻璃飾物櫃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望埋個睡房嗰邊先。咁睡房呢一邊咧，咁啊做咗個有紋嘅玻璃門啦，咁可以放翻日頭可以透翻光入嚟啦。好，我哋入去望一望先。好啦，咁嚟望一望睡房呢邊先啦。咁睡房呢邊咧，入門口位置咧，咁啊個雙面嘅間牆櫃咧，咁啊呢啲位都係做翻個弧角位、圓角位㗎啦。咁啦，呢一個位置就係頭先大家睇到廳嘅玻璃飾物櫃個位置嚟嘅。咁我哋就中間間咗一半，咁啊兩邊前後用啦。呢邊都係一個咁大門嘅玻璃飾物櫃，係啦。咁中空位置啦，就係放翻個戶主需要，咁啊做翻個床尾櫃，係啦，有翻個插蘇位俾佢可以叉電啊。擺其他嘢嘅，咁啊照樣都係櫃桶啦，櫃桶啦，係嘛，都係櫃桶嚟嘅。好，咁啊床尾位置，咁床尾位置咧，咁我做咗個趟門嘅衣櫃。咁啊呢間房就一個人用啦，咁其實掛衫啊、摺衫啊都夠晒㗎啦。咁啊左右雙趟啦，一邊，咁啊另外嗰邊。好，咁頂頭位置咧，我哋都做咗個儲物櫃，咁啊俾翻呢邊呢間房用嘅，咁啊做咗個咁大門，係啦。咁儲物空間都足夠㗎啦。咁呢間房咧就冇做到油壓床嘅，咁呢張就擺翻張3尺床啦。咁啊傳統少少，咁啊做翻個櫃桶床，係啦。咁啊一半位置就做咗櫃桶啦，另外嗰半位置咧就會做咗個生動揭板嘅，即係好似以前做法。就做嗰個生動揭板可以俾佢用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呢間房咧就特登咧幫個客人咧就裝咗個掛晾衫架，係啦，咁啊有消毒啊乾燥功能嘅掛衣架。咁呢隻咧就個客人買啦，德國寶嚟嘅。咁就可以升降啦，電動升降啦，係啦。咁啊開燈、熄燈嗰啲都得嘅。咁啊仲有個UV 燈啦，係啦，有個 UV 燈。咁我開翻燈先。咁佢咧有啲dry 啊，同埋熱風功能嘅。咁啊，照樣 stop 佢啦，就會定咗㗎啦。咁啊呢隻咧，佢可以前後兩邊咧再 extend 嘅。咁啊可以
攞到好多嘢㗎啦。咁啊嗱，照樣撳翻 join 啦。可唔可以有風嘅？咁啊上翻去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就帶大家嚟到睇新居屋冠山苑呢個單位啦。咁咧之前有兩段片咧就同大家講過呢個單位做咗啲咩工程咁㗎啦。咁啊，主要我哋全部一條龍做晒㗎啦，由開頭打拆啊，就水電啊、泥水啊，就一條龍做晒，去到最尾油漆埋尾。咁我哋一條龍都做晒㗎啦。咁啊，幾個特色位啦，咁啊主要個電視 panel 啦，同埋個櫃間牆身，係啦，櫃間牆做翻個雙面櫃。咁啊，另外你仲有啲配套服務啦，咁啊，譬如幫個客人裝天花燈啊，因為而家都有好多人都會喺淘寶買天花燈嘅。咁啊，掛件啦、掛具啦，譬如窗簾啊，或者好似頭先大家睇到嗰個晾衫架，係啦，個電動晾衫架，咁我哋都可以安裝咁樣嘅。咁另外啦，冷氣方面啦，我哋都有做到嘅。咁啊，不過今次呢個單位咧，咁個戶主有相熟朋友幫佢做，咁啊冷氣就我哋今次就冇做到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咩疑問啊或者意見咧，可以喺樓下留 comment 俾我哋啦。咁另外啦，大家最關心啦，今次呢個單位大約做咗幾錢啦？咁呢間咧就我哋一條龍做晒㗎啦，由最開頭打拆咁啊去到埋尾，咁我哋一條龍做晒嘅。咁啊呢個單位就主要做咗呢啲嘢啦，咁啊大約你預30零萬左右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大家記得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、share 啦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之後嘅居屋單位咧，我哋會陸陸續續咧都會拍個由頭去到交吉俾個客人嘅過程嘅。